咁啊死啦！你廁所關咗啫，但係遊客仲係不停咁樣嚟噶嘛，仲要越舐越多添，咁點算呢？舐都舐啦，梗係要影張相啦，但係冇廁所去點算呢？真係，哎呀，真係嗰個院長啦都好無奈就話啦，成日都有啲遊客走嚟呢借廁所嘅，咁你見到佢咁急，你唔借俾佢，又好似唔係幾好咁樣喎，係嘛？咁你唔借俾佢，佢真係賴嘅咯，咁冇辦法噶，所以要借俾佢咯。大家好，我係可官仔啊，你哋好嘛？今日呢，本來我冇諗住錄片啊，但係見到單新聞又好想同大家傾下，因為我諗大家都非常之有興趣嘅。冇錯啦，大家應該有睇過一套卡通片叫做呢個灌籃高手啊，男兒當入樽啊，咁啊。大家都知紅得幾犀利噶啦吓，咁啊又講咩呢？我諗大家都知噶啦，就係呢呢一個動畫嘅聖地啊，有睇過呢套嘢都知喺邊度噶啦，就喺鎌倉嗰一邊嘅 Kamakura 嗰一邊噶。咁啊，我都知道有好多朋友呢特登嚟日本呢，就係為咗喺嗰個站前嗰度呢，就影張靚相嘅。點解呢？因為呢，有睇過都知道，就喺呢個櫻木花道呢，同阿晴子揮手嘅地方啊，拎住個書包嗰一度嘅，即係開場嗰個啦。冇可能冇，即係唔係冇可能冇人識嘅，不過台灣啊、香港啊、中國嘅朋友都應該認識噶啦。咁近年嚟咧，其實之前開始咧都已經係好多遊客喺呢個地方噶咯。咁已經咧以前開始咧就已經受過點講咧，好多居民投訴啊。嗱，我之前都有講過嘅，就係人哋其實呢一度咧，就只不過係一個好普通嘅生活地方嚟嘅啫，只不過一個好細嘅站嚟嘅啫吓，就冇諗到咧俾一紮遊客走去影相啊咁樣嘅。咁開頭有啲咩問題咧？就係太多遊客咧，掛住影相啊、拍嘢咧，就會走去路中心。你走去路中心咧，咁你又阻住啲車啦吓，咁同埋好危險嘅喎，根本係有個電車會經過噶嘛，咁。仲有就係咧，呢啲咧都算啦，因為已經係對嗰度嘅居民嚟講咧，已經係見怪不怪噶啦，已經係點 complain 都冇用噶啦，佢哋咧不過講真，我之前睇過一段報道，就係我未見過一個日本人講嘢可以咁冇禮貌。唔係，我意思係鬧到咁冇禮貌，因為佢真係頂唔順啦，實在太多遊客。因為嗰度係佢哋普通翻工翻學啦，生活嘅地方，乜突然之間咁多遊客，即係好似你屋企門口突然之間好多遊客喺度影相咁嘅意思咯。有一個問題係仲嚴重過佢哋企喺路中心影相嘅，就係之前咧呢個站嗰度咧係有個廁所噶嘛。但係個廁所咧就突然之間關閉咗。嗱，點解關閉咗啦吓？咁呢個站長咧就咁樣講嘅，官網咁樣講啦吓，就話咧，因為由於多次發生異物導致排水管擠塞整到啲設施爛晒啦，咁成日都俾人破壞啦。咁仲有咧就係唔知點解有啲人咧就除咗廁紙之外咧就抌一啲好硬嘅入去，咁搞到成日塞住啲管啦，咁成日要揾啲排管公司去處理咁樣嘅。咁另外咧就係入邊個廁所咧，即係搞到好污糟。佢話咧即係管理清潔嗰啲話咧，唔知點解咧會見到有啲糞便喺個牆嗰度嘅喎，有時我唔知你班友點樣屙，點解會搞到咁樣。好啦。咁因為一大輪咁嘅事之後咧，就決定唔好用啦，關閉啦，唔俾你班友用啦，所以個廁所咧就關咗。咁死啦！你廁所關咗啫，但係遊客仲係不停咁樣嚟噶嘛，仲要越舐越多添，咁點算咧？舐都舐啦，梗係要影張相啦，但係冇廁所去點算咧吓？真係，哎呀，真係。咁就發現咧，好多人咧竟然喺街邊嗰度屙尿啊！即係嗰啲窿窿罅罅嗰啲地方屙尿啊！咁屙尿唔係都唔可以算噶啦，但係咧最恐怖係咩咧？有人話見到有人咧，直情即係已經唔係淨係細啦，大都有啊！仲要係連女仔都有添啊，係唔少人見過。嗱，講真，相就冇噶啦，你話真定假，你自己走去睇一睇啦。呢個我真係唔知啦吓。咁好啦，其實嗰度附近啦吓，你咁樣唯一一個公廁你閂咗，咁啲人急起上嚟咧，真係點搞咧？係嘛？嗰度附近咧，其實係仲有個醫院嘅，叫做鈴木醫院嘅。咁個醫院咧，就嗰個院長啦，都好無奈就話啦，成日都有啲遊客走嚟咧借廁所嘅。咁你見到
佢咁急，你唔借俾佢，又好似唔係幾好咁樣喎，係嘛？咁你唔借俾佢，佢真係賴嘅咯，咁冇辦法噶，所以要借俾佢咯。但係佢發現咧，好多時借咗俾佢咧，唔單止啦吓，搞到咧係好污糟嘅。好污糟不特止之後咧，佢仲發現咧有啲人咧，即係你知道日本咧嗰啲廁所咧係插電掣噶嘛，會保暖啊噴水噶嘛，保暖噴水總之要插電噶嘛，日本啲廁所。咁佢發現有啲人咧就先至掹咗個電仔咧，走去叉電啊，自己部手機走去叉電啦吓，咁都算啦。仲要就係話咧，見過有人啦，借咗廁所之後出到嚟咧，係換咗套換咗套婚紗出嚟嘅，即係佢影婚紗相冇地方換衫，走咗人哋廁所度換衫咁樣。嗰個院長就話咧，咁樣咧係嚴重影響個醫院嘅運作吓，因為實在太多人借，所以而家咧佢哋話佢哋唔再借廁所俾人噶啦。因為其實講真，日本人係好好，即係好多都好好嘅。佢哋咧，如果你真係好需要一樣嘢，佢哋會借俾你。但係搞到連佢哋都話唔想借嘅話咧，你可以諗到一件事係幾咁誇張，可以去到，哎呀！咁而且咧，有好多地方都寫明唔借廁所俾人噶啦吓。咁亦都有居民話試過啲人敲佢門，可唔可以借廁所咁樣？即係突然之間你喺屋企，你有人撳你門鐘，可唔可以借個廁所嚟？但係你唔識佢，佢遊客嚟嘅，你會唔會借俾佢係嘛？車站嗰個廁所，醫院個廁所都唔俾用啦吓，都冇啦吓。咁冇咩地方去廁所嘅話咧，啲人就開始周圍屙啦吓。跟住咧，佢話星期日咧嘅時候嘅，即係嗰啲巡邏嗰啲人啦，就會比較少啲嘅。咁所以咧就更加變本加厲啊！佢話咧成日咧，即係星期日嗰陣時咧會特別多嘅。你哋喺啲街頭街巷啊，或者有啲人就喺沙灘咯。因為你過咗去之後，即係你過咗個平交道之後咧，就係沙灘嗰邊嚟，海嚟噶嘛。有啲人就喺嗰邊係屙咁樣。嗱，講真，佢呢個新聞真係今日出嘅啫，啱啱出嘅啫。咁我唔知嗱真定假，我真係唔知啦。我冇去過。講真嗱，我真係嚟咗咁耐日本咧，有好多朋友問我，喂，有冇去過嗰個聖地啊？去影嗰張相咁啊？其實我想嘅，但係我睇到好多咁嘅報道咧，我唔想走去煩到人，你明唔明？我唔想去，搞到我更加唔想去。即係我覺得已經即係人哋都鬧到咁樣咯，仲走去做乜咧？咁啊係嘛？都係影張相啫，咁啊何必咧？咁啊，所以我都嚟咗咁耐日本，我冇去過咯。鎌倉嗰邊我江之島我有去過，但係你話佢個高校前站咧，我真係冇去過。咁好啦，除咗呢個南怡多入津之外咧，隔籬嗰個七里濱站咧都有呢個青春豬頭少年啊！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青春豬頭少年係咪咁譯噶？佢呢個中文係咪咁譯咧？又係另一套漫畫嚟嘅，叫做青春ぶた野郎シリーズ咁啊？係咪咁讀？我唔知佢中文係乜嘢啦。總之佢呢度譯係青春豬頭少年啦。咁個聖地咧又係好多人嘅。咁啊，佢話有啲人就即係投訴啦，就話離譜到咧超越常識啊！嗱，佢話有個居民就訪問啦，我照讀啊。居民咧就話喺七里濱 7-Eleven 前邊個停車場，我真係見到有個女仔企喺度屙尿，嚇死我！佢哋三個同行，一個咧就面向海邊捲高條裙，另外兩個就企喺後邊，好似幫手遮住咁。原來咧女仔都可以好似男人咁樣企喺度屙嘅。咁佢話咧嗰個女仔企嗰個位置咧下邊就係海灘嚟嘅。咁佢話如果下邊有人嘅話咧，真係由頭淋落去噶啦。咁我諗佢企高咗，我唔知要企邊度，我唔明佢咩意思。企到即係下邊就係海灘啦。即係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個女仔屙尿可能會淋濕到另一個人咁樣。我唔知佢企喺邊啦吓，但係嗰個目擊者又真係咁講嘅。好啦，咁大家可能覺得，喂，咁你車站啊、醫院嗰啲冇廁所都算啦，咁點解政府都知道咁多遊客啦，點解唔整嗰啲臨時廁所喺度咧？點解唔整多啲啦？咁咪解決咗個問題咯吓，因為你唔可以阻止人哋嚟噶嘛吓，即係冇辦法噶嘛呢樣嘢話。咁政府咧嗰邊就話因為會有呢個氣味啦，同埋揀位置呢一個問題啊，咁啊需要同啲本地居民去協調一下先。咁協調完之後，我諗都好耐啦。大家都知日本噶啦，唉，真係即係整一條規矩出嚟都可以搞好耐。咁我唔知啦，真係唉，我都唔識講啊，真係好慘，我覺得。咁
就話咧會加強喺嗰啲社交媒體嗰度宣傳日本嘅禮儀啦，即係喺嗰啲 Instagram 啊、Facebook 啊、WeChat 啊嗰啲上面咧就宣傳多啲日本嘅禮儀，即係唔好亂咁去廁所咁樣。咁其實我心諗咧，即係我本人就覺得冇乜用咯，呢樣嘢就因為你急起上嚟，你真係冇乜用嘅呢樣嘢吓。咁啊係啦，呢個就係今日嘅新聞啊，仲有個留言我都幾值得俾大家聽一聽嘅。即係呢段新聞下邊有啲日本人留言啦，哇，好多，啱啱出咧就已經勁多人留言啦。佢話咧10幾年前咧我就住喺附近嘅，本身呢度都係觀光區，但係咧就唔係咁多人嘅觀光區，係嗰啲好 hea 嗰啲地方嚟噶，即係得閒無事咧，即係揸架電單車經過，你又可以坐下望下個海咁樣嘅。但佢話咧，後來咧就越嚟越多人啦，咁啊開始咧直情有埋警察添，搞到佢都唔敢去咁樣。咁佢就話冇諗到咧，而家咧連個廁所都可以搞到咁樣，所以咧佢話如果喺嗰度仲住緊嘅話咧，即係嗰度啲居民啊，就真係非常之困擾啦。希望政府可以快啲做啲嘢出嚟，睇下點啦吓，搞翻掂佢啦吓。好啦，歡迎又翻到嚟可觀仔我呢度。呢個新聞讀完噶啦，大家覺得點啊？係咪好經典？定係你覺得已經係咁噶啦？都係見怪不怪噶啦呢啲啊咁我會覺得冇話邊方面嘅，即係我都係企中立噶啦，驚俾人鬧啦一樣就。同埋咧最好梗係唔好周圍去廁所啦。但係我都覺得政府其實可以擺多啲臨時廁所喺度嘅同埋咧遊客最好就去咗廁所先嚟咯，同埋唔好飲咁多水咯。呢樣我喺中谷咯，我都唔知點搞啦，因為你真係唔可以阻止人嚟噶嘛，你個站係開放噶嘛吓。但係雖然係真係俾居民住即係生活嘅地方啦，但係難得嚟到日本我都明嘅，有啲人真係好中意呢套漫畫，都好想去一去嘅，呢個真係在所難免嘅。咁唉，其實真係最好嘅解決方法咧，放多幾個廁所咯。唔係真係搞唔掂喎，真係。我本人就應該唔會去噶啦。之前都好興致勃勃嘅，啱啱去日本嗰陣都諗住我都想去睇下咁樣。但係哇，你真係好多報道咧，我唔知中文有冇啦，但係日本其實好多報道都喺度鬧緊嘅，所以我都唔係好費事啦咁啊，所以我都一直都冇。大家有冇去過啊？話俾我哋聽，有冇去廁所啊？嗰次啲廁所點啊？好啦，唔講啦，走先啦，係咁先，下次再傾。